咁好撒瑪利亞人，咁或者喺未開始去講呢個比喻嘅時候咧，咁或者問一問你啦，你哋有冇聽過或者知唔知道一個嘅又唔係律法嚟嘅，係一個嘅係一個嘅，亦都可以話律法啦，係保障我哋嘅，叫做好撒瑪利亞人法，或者叫做 Good Samaritan Law 啊，可能或者有啲人聽過。咁唔知你對呢一個嘅法有啲咩嘢嘅認識咧？知唔知係咩嚟嘅？咩叫做好撒瑪利亞人法啊？點解會有啲咁嘅條例喺度嘅？唔係好知啊嚇，聽過唔記得嚇。咁今日咧我就同你講一講一樣先啦嚇。咁主要咧就係，hello，主要咧呢個法例咧，其實係去保障一啲嘅人嘅。保障咩人咧？就係話喺一啲嘅緊急嘅情況之下咧，如果你係出於一個善意，而且冇意圖去獲取個報酬，而向一啲受傷咗嘅，或者病咗嘅，或者喺好危險嘅人當中裏面去提供一啲合理嘅協助，使到佢免於喺因無意造成嘅傷害而承擔民事嘅責任。所以呢個係要保障一啲嘅人，佢見到有啲事發生嘅時候，佢去幫助嘅時候，唔需要理到話，咦，我幫咗之後有啲咩手尾要跟。其實喺有啲個國家咧係冇呢啲咁嘅法例嘅，變咗好危險嘅，真係。你聽過好多即係喺中國裏面啦嚇，係好心做壞事啦嚇。咁啊見到有人跌倒啊，你走去扶嘅時候咧，佢仲話你點樣整跌佢，點樣整傷佢啊。咁所以變咗有好多國家咧，中國咧。唔係淨係中國嘅嚇，其實好多唔同嘅國家啦，啲人都唔敢啊，唔敢去幫人啊，因為你幫我之後咧，你將啲麻煩帶咗俾自己身上邊啊。咁喺呢個提供一啲嘅喺緊急嘅情況之下，提供有啲咩嘢嘅去輔助咧？咁特別喺美國裏面嘅時候咧，如果你見到有人跌倒咧，你走去幫佢，你可以去扶起佢。或者你見到佢即係瞓喺度不省人事嘅時候咧，你可以幫佢做一啲嘅心肺復甦嘅啊治療啊。就算你話我喺做呢個心肺復甦裏面嘅 CPR 裏面，就整裂咗佢兩三個 pan 骨咧，佢都唔可以告你，因為你係出於一個好意或者緊急情況之下，用呢啲嘅方法去救翻佢嘅啊。咁所以喺美國裏面咧，其實你都會大致上面係比較見得多人咧，會喺街裏面去幫助啲人，唔需要嘅，唔需要嘅嚇，唔需要嘅。呢個係一個嘅誤解嚟嘅。有啲人話：咦，我冇學過喎，咁我唔可以做喎。但係咧，如果你識去做一個掌上壓咧，你可以幫佢壓啊，一路壓到即係你喺 CPR 裏面咧。首先你睇下周圍環境先嚇，即係你睇下安唔安全先，一定要保障自己安全先，然後你先去做呢啲嘅幫助啊。咁如果真係話我唔識做嘅時候咧，我打911嚇，喺香港打999嚇，最少你做嗰個嘅動作打911。咁當然啦，如果你真係識嘅時候咧，咁你就會去做嗰啲嘅 CPR 啦嚇。但係就算你唔識嘅時候咧，其實你都係可以喺一個嘅適當嘅情況之下咧，你去做一啲嘅掌壓啊。咁當然，如果你真係唔識嘅時候，就唔好做啦嚇，因為一來你自己又唔知做緊乜嘢啦嚇，亦都唔知應該喺咩情況之下去做啊嚇。咁所以都係應該經過一啲嘅訓練有一個嘅訓練嗰個嘅證書喺度嚇，咁你就會去做嚇。但係無論係點樣都好，你見到一啲嘅人係處於危險裏面嘅時候咧，你係有責任去做一樣，就話去最少打911，或者去揾人幫你嚇咁。所以喺呢啲情況裏面咧，我哋去做啦。咁即係除咗呢啲嘅之外咧，咁亦都係有啲就係去舉報喎。舉報咩咧？
舉報有啲嘅涉嫌虐待或者忽視兒童嘅案例啊。如果你明知有啲人佢係去虐待呢啲兒童，你唔去舉報嘅時候咧，其實呢個係你自己有錯嘅啊。咁但係如果你去舉報嘅時候咧，人哋唔可以去告你話你俾多管閒事，就唔可以嘅啊。另外咧就係頭先講到話陷入喺危險中裏面人啦嚇，咁即係如果你見到一個人跌咗個氹裏面，你都盡量去拉上嚟啦嚇。咁或者你見到有啲嘅有啲人食藥物過量嚇，或者吸毒啊嚇，嗰啲人你係要去幫佢，亦都係話打911啊，去尋求人去幫佢嘅。咁所以喺好多呢個緊急嘅情況裏面嘅時候咧，以前啲人唔敢去幫人，因為佢驚住幫咗之後咧，反而引來一啲嘅反效果，惹禍上身啊嚇。咁所以佢唔肯去做。但係呢個法例咧，就係其實鼓勵話唔緊要嘅，你去做啦。如果真係出於好意，而唔係去諗住有啲報酬，係有意去諗住有啲報酬嘅時候，喂，我整醒你，你俾翻啲嘢我啦。即係如果你冇咁嘅諗法嘅時候咧，呢個法例係保障我哋嘅啊。咁所以希望即係第時即係你見到街上面有啲人或者有啲困難嘅時候咧，你都可以幫幫佢啦嚇。咁其實呢個法例咧係取自於喺聖經裏面耶穌所講嘅比喻。今日我哋就會去睇一睇耶穌所講嘅比喻喺路加福音10章嘅29節至到37節。嗱，咁我哋咧就會去讀一次咯嚇。我讀一次之後，我就去思想嚇。咁由 Cindy 開始啦，喺上面得噶啦嚇。耶穌回答說：OK，咁Linda。落在強盜手中，他們剝去他的衣裳，把他打個半死，就掉下他走了。有人呢？祭司從這條路下來，後面他就從那邊過去了。咁Eva 啦。嚟到家，回到門看見他，人照樣從那邊過去了。他們Julia。路來到那裏，看見他就動了慈心。他們想甜用油和酒倒在他傷處，包裹好了，扶他騎上自己的牲口，帶到店裏去照應他。阿 Sir，第先拿出2錢銀子來，交給店主，說：你這照應得，此外所費用的，我回來必還你。你想3個人拿一個是落在強盜手中嘅龍蛇呢？他說是憐憫他的，所說你照樣行吧。咁我哋要記住有一個說話就話，這3個人哪一個是落在強盜手中的鄰舍呢？咁跟住呢個律法師話係憐憫佢嘅，耶穌話你照樣去行啦。嗱，咁我試下記住呢兩句說話吓。咁我哋睇完啦，讀完啦，咁我哋記唔記得頭先所讀過係咩嘢咧吓？咁我記得即係牧師喺嗰個嘅維蘇嘢話教我點樣去查經咧吓。咁有3個方面嘅，就係我哋觀察啦，我哋去解釋啦，我哋去應用。咁3者缺一咧都唔得㗎，係一定要係有3樣嘢我哋埋晒，先能夠可以理解到、明白到神要我所聽到嘅理解係咩嘢。咁首先我哋去觀察先，觀察下我經文嘅內容。經文嘅內容頭先講緊啲乜嘢？有冇人可以或者略略嘅？頭先我哋讀過啲咩嘢 ？Julia。
啦。嗯俾人嘅間斷同埋受咗，就或者喺度糾正。咁樣咧就有一個係咪好似祭司嚟嘅行哥就冇理佢喺第大嗰個。第二個唔記得係利未人或者喺其他度傷咗冇生長。咁咧第三個咧，邊個嗰個咧係撒瑪利亞人。Thank you。佢咧就扶起佢救翻佢帶佢去一個客店度等佢安樂下來。咁咧然後仲俾錢俾個客店主去照顧佢。佢話：如果我貼，如果唔夠錢咧，我回臨時咧就會俾翻錢俾你。佢係照顧得好好。咁咧就咁耶穌話：咁我開始唔知係邊個問咧，唔記得咗。係個律法師。非常之好啊嚇！咁啊，所以將整個嘅比喻咧，再重新去講一次嚇。咁其實呢個比喻，我哋相信個個都好熟悉啊，最少聽過一次，可能聽過10次都唔出奇。咁但係喺當中裏面嘅意義係對我哋係點樣咧？咁其實喺唔同嘅去解經咧，有唔同嘅解法啦嚇。但係主要咧都係圍繞一個嘅主題喺度嘅。邊個係我哋嘅鄰舍？呢個最緊要嚇。咁所以頭先我哋已經係喺個經文嘅內容裏面都好清楚啦嚇。而家有冇人唔清楚內容先？個個清楚啦嚇。有冇問題先？問得好，問得好，因為我一定會解釋呢樣嚇。咁頭先係觀察啫喎。咁而家我哋就去諗一諗，點解耶穌會去講呢個比喻啊？點解係比喻？咁其實頭先你記唔記得就話曾經有個律法師嚟問，係問耶穌話邊個係我鄰舍啊？但係我哋之前咧，其實喺25節裏面咧已經開始咗呢個對話㗎。喺下25節裏面講到咩咧？就話有一個律法師嚟到問耶穌一個問題。佢問律法師問耶穌問題咧，通常佢唔係想話你有個答案，佢想去試探耶穌，佢想攞耶穌一個話柄喺度，然後遲啲去攻擊佢。而呢個律法師問耶穌嘅問題係咩嘢咧？佢話：我應該做啲咩嘢？我做咩嘢嚇，先可以去承受永生？但係耶穌咧就冇話嗱，你應該咁樣做，咁你就可以承受永生啦。耶穌反而係用翻一個問題去問翻佢，佢反問佢話：律法上面寫嘅係咩嘢？咁呢個律法師咧就好快咯，好快答咯，因為律法師咧係對律法係好熟悉噶。因為耶穌話律法上寫咩嘢啊嘛，佢話我律法師冇理由唔識噶吓，就好似你問一個律師，喂，呢個應該係點樣？佢冇理由話，等我去問一問一個醫生先吓，等我去問一問，我翻去 Google 下先，唔會啊，佢即係話我律法師我識，我係我律師，我即刻答你。咁我就好快回答耶穌話，要盡心、盡性、盡力、盡意愛主你嘅神。跟住佢亦都係加句話係啱嘅，又要愛鄰舍如同自己。呢個就係律法嘅總綱啊！所有律法咧，無論你係點樣去做都好，最緊要就係你係咪盡心盡性盡力盡意嘅去愛上帝。但係咁樣唔夠喎，就要愛人如己啊！要愛人如己啊！所以律法師佢係識回答，佢知道係咩嘢律法嗰個精髓喺邊度嘅。耶穌咧聽到之後，咦，唔錯喎嚇！
not bad 嚇，very good 嚇。佢就話咁啊，你就照着行啦，你就一定會得永生。但係呢個律法師咧，佢要去顯明自己係有理啊，即係佢覺得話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去愛上帝冇問題啊嚇，愛人愛鄰舍如同自己，咁在乎邊個我鄰舍喎？所以佢咧想考問翻耶穌，邊個係我鄰舍？鄰舍嘅定義係咩嘢咧？即係喺個律法師裏面，佢自己心裏面咧係覺得有啲人唔係個鄰舍嚟嘅。咁耶穌，你話應該係邊啲咧鄰舍咧？所以亦都係將一個氹咧，好似擺翻俾耶穌咧。與耶穌話嗱，所有人都係我哋嘅鄰舍。咁呢個律法師亦都會，因為佢係猶太人啊嘛，因為會再講一講，即係嗰個唔同嘅關係啦。佢話咁嗰啲人係咪個鄰舍咧？嗰啲人係同我哋世仇嚟嘅喎，唔係我朋友嚟喎。嗰啲係咪個鄰舍咧？你係猶太人，冇理由唔知噶嘛嚇。咁所以佢係想俾個氹耶穌去踩。咁耶穌咧就冇即刻答佢話嗱，呢個就係你鄰舍啦嚇。佢將呢個問題係用一個比喻嘅去同呢一個律法師講，以讓佢將個答案講出嚟。今日其實都係嘅，我哋好多時候都係諗住啊，你俾個答案講啦嚇。咁但係答案咧未必一定係我諗想像中嗰個答案，而係我哋要思考，我從好多唔同嘅方面去諗，先有一個正式嘅答案喺度。咁我哋咧就去睇一睇啦，我哋去查考不明嘅字啊、人物啊、背景啊咁樣嚇。咁首先我哋睇睇地圖先啦。啊，我中意睇睇地圖嘅嚇。啊，而家慣咗 Google 咧，就嗰個地圖嗰個咧就好少用。但係有時我睇咗地圖嘅時候咧，喺對於我哋特別喺聖經裏面咧，係特別容易理解嘅。啊，我哋啱啱去完嗰個嘅 River Cruise 啊，咁其實哇喺去好多唔同嘅城市嚇。如果你冇一張真係地圖去跟住嘅時候咧，有時你都唔知去咗邊度嘅。我哋 Rhine River 喺邊度啊？咁哦，原來喺哇由北部一路咁落到嚟咁樣喎，好長喎嚇。如果冇地圖，你唔知道。喺當時呢個地圖裏面，喺耶穌嗰個時代啊，呢個比喻講到話，有人咧就喺個耶路撒冷下到耶利哥啊，咁所以耶利哥同埋耶路撒冷咧係兩個城市嚟嘅，佢相隔嘅距離咧係大約15公里，咁所以如果你行咧都要幾個鐘嘅，其實啊，特別喺嗰時咧又熱啦，又曬啦，又冇單車又冇車係啊沙地啊山地嗰啲啊，所以有都幾辛苦嘅嚇。而耶路撒冷嗰個嘅地勢咧，就係高過耶利哥，即係話耶路撒冷喺山上邊，耶利哥就喺下邊。咁所以呢個比喻講到話，從耶路撒冷下到耶利哥，就係呢個意思。所以係向下嘅。而喺一段15公里嘅路上面咧，除咗佢唔平坦啦，或者有好多嘅嘢係遮掩啦嚇，咁所以變咗係一個好多時有強盜出沒嘅地方嚟。你行嗰度咧，你都要好小心嘅。有時嚇，有時喺三藩市啲道啲路咧，啲地方咧，我都要好小心嘅嚇。我哋都會真係周圍望下嘅嚇。當時喺呢個耶路撒冷落耶利哥嘅地方裏面時候，呢條路咧，好多人都係要成日周圍睇嘅嚇，睇有冇人喺度埋伏喺度啊，所以係好危險嘅啊。但係你由一個地方去到另一個地方咧，好多時都要你要穿過去。如果你兜路嘅時候咧，哇，好多路，行咗好多路啊。如果你話我想去去由呢度去十角 Avenue，但我知道 Noriega 咧唔安全嘅，成日有啲強盜出沒嘅。咁不如我行去Sunset Boulevard，轉去 Lake Merced，然後先再穿個 Stonestown，
跟住再穿去19 Avenue，咁啊再穿翻嚟，even 咁翻屋企長唔長啊？好長啊，係咪啊？所以冇辦法啦，你一定要行嗰條路。特別有啲嘅係做生意嘅，分秒必爭啊！即係你耐啲咧，你又少賺啲啦嚇。咁所以一定要行嗰度，所以冇辦法。雖然危險，但係仍然要行。咁喺呢一個嘅路上面咧，我就睇到一個嘅人啊嚇，呢個人我相信係猶太人嚟嘅，因為佢喺耶路撒冷落去啊嘛。去耶利哥裏面應該唔知係做生意定咩嘢，喺路上面俾強盜搶劫，打到半死啊！啲身上面嘅財物全部攞晒，抌低喺度等死啊！跟住有啲咩人出現咧？仲記唔記得啊？Julia 祭司、利未人、撒瑪利亞人，仲有咧，仲有店主嚇，仲有店主嚇，有店主嚇。咁所以有幾個人喺度，落喺強盜嘅人，有祭司，有利未人，有撒瑪利亞人，有店主。我相信仲有強盜添嘅，不過雖然佢真係冇，即係話咩嘢，有強盜喺度啊。咁我睇下呢一班嘅人嘅時候，我知道落在強盜人咧，就係經過呢個山嗰個猶太人啦嚇。咁祭司同埋利未人究竟係啲咩人嚟嘅咧？咁祭司同埋利未人咧，佢哋都係猶太人嘅宗教領袖嚟嘅，佢係神職人員嚟嘅，即係為神去工作、去侍奉神嘅。而佢哋嘅工作咧，就唔係話隨便嘅，我想做就想做嘅，係要揀出嚟，千挑萬選啊，嚇，揀咗出嚟去做呢啲事嘅。佢哋咧對於律法同埋啲誡命咧係非常之嘅精通。有啲似乜嘢咧？好似我哋而家嘅牧師啊，佢係好熟悉神嘅話語啊，某程度咧好似長老啦嚇或者喺教會裏面服侍嘅人，所以呢班其實喺當時裏面嘅會堂啊，佢哋未有教會，佢有會堂裏面去服侍嘅人嚟嘅，所以應該係好認識神啊，好識去愛人如己啊，好認識到上帝嗰啲嘅誡命同埋律法。照理咧，佢應該見到咁慘嘅人咧，會停低去幫佢哋，係咪啊？但係點解佢唔停低，唔去幫手咧？有冇諗過？唔想咩？唔想惹事，冇時間，冇時間啊啊，係冇愛心，但係佢哋係啲祭司嚟咯，冇心。OK，仲有冇咩嘢咧？冇善心啊？仲有冇啲咩嘢原因咧？頭先都唔錯，幾好噶吓啊！趕時間又善心啊，又幫助人啊，又上街嗰啲，即係符合啲條件去幫助人嗰啲人嚟。係啊，但係佢點解唔做？你又唔停啦？就多次環境咯，環境吓，有時環境嘅問題，真係驚死咗。因為嗰時冇嗰個好撒瑪利亞人法啊嘛吓，我話喺搞搞下死咗仲慘啊，死喺我手上面啦吓吓，唔敢。我唔幫有人幫佢噶嘛吓，使我幫啫吓，我又唔得閒吓，我趕時間吓，我又唔識幫吓，咁啊沙士有好多地方俾人幫噶嘛吓，嗰個深山野嶺有人嚟幫佢嘅啫，即好似一個醫生咧，佢見到有一個人突然間係跌咗喺地下，啊咦，好似唔妥喎，
不過我要趕時間啊，我要去睇戲啊，下一個幫佢啦。因為醫生佢識去治理、去醫人，但係佢唔肯去啊，佢為咗自己嘅嘢去忙。另外仲有可能或者佢驚住呢一個係強盜嘅吊脷嚟嘅喎，可能係炸帝嘅喎，啊，炸帝喎，炸帝喺死嘅時候啊，我走去幫佢嘅時候，佢一攞支刀指住我，哇！咁我咪全部乜都冇晒啊！可能可能就有其他嘅同伴同黨喺度喎，睇住我哋喎，啊，可能有好多原因啊。唔好嘢係啦，唔好咁多事啦，嚇，唔好咁多事啦。應該有第二個人幫佢噶啦，唔需要我噶，我又唔識嚇啊！我要趕住去聖殿裏面去侍奉神啊，我冇時間幫佢啊。曾經有一牧師講到話啊，有一日咧佢翻去教會裏面去講信息，主持崇拜，翻去嘅路途上面咧見到有人喺路邊裏面受傷，周圍冇人，嚇點算啊？我而家已經差唔多遲到咯喎嚇，我應該停低去幫佢咧？佢掙扎嘅，真係掙扎嘅啊！唔係話我幫就幫，我幫佢嘅時候咧，咁個崇拜點算啊？啊，睇住我喎，啲人靠我喎嚇，但係決定係停低去幫佢。嗰時冇收風添啊，唔可以打電話俾教會話，喂，你可唔可以揾個長老幫我頂住先啊？嚇，唔可以啊，變咗佢遲咗翻去，啲人會責怪佢，點解你咁遲翻嚟？點解你唔顧下我哋啊？嚇，你要等我哋坐喺度成大半個鐘頭，你個心喺邊度？即係有啲人佢真係會驚住有人去責怪佢，因為佢遲緩咗，所以佢唔會去幫。有啲人話：哇，我自己個人工作量太大啊，我唔可以幫啊，不如唔好理啦嚇，睇唔見咧就算啦嚇。亦都有啲人話：明知條路咁危險嘅，你就唔好自己一個人行啦，係咪啊？你揾多幾個人同埋一齊行，咁啊最少有啲嘅大家照顧啊嘛嚇，自討苦吃。所以有好多好多唔同嘅理由，點解呢個祭司同埋利未人佢哋唔停低嚟去幫佢？咁頭先講嘅祭司咧，就係喺教會裏面喺一個會堂裏面咧，係一啲嘅神職人員啦。咁利未人咧係協助佢嘅，所以其實佢嘅身份係相等嘅。而兩個知道應該要做嘅嘢而唔去做，但係嚟到呢個撒瑪利亞人喎，咁撒瑪利亞人佢反而停低。我相信呢個律法師佢問呢個問題嘅時候，耶穌講個比喻佢好突然啊嚇！咦？你講到兩個猶太人都唔停低，但係反而個撒瑪利亞人停低，佢好詫異啊，好突然啊！點解咧？咁我就講一講撒瑪利亞人係邊個啦？撒瑪利亞人同猶太人嘅關係係咩嘢咧？撒瑪利亞人嘅祖先咧，本來係喺舊約裏面嘅時期咧，係北國以色列人嚟嘅。你知道喺舊約裏面嘅時候係有南國同北國，但係兩邊都係以色列人。但係因為佢哋紛爭啊，當然紛爭，所以分開咗有南國同埋北國。喺南國裏面咧係有兩個嘅族類啊，喺以色列咧喺一個嘅北國裏面咧係有10個嘅族啊。你知猶太人有12支派噶嘛啊？咁所以有2支派咧就喺南國，10個支派咧就係北國裏面。
咁而喺北國裏面咧，好多個王啊，曾經做王咧，都唔係好嘅啊！你睇親咧，多數都係話啊，佢哋所做嘅係誒神唔喜悅嘅而喺南國咧，好多咧都係好國王嚟嘅。例如有邊個咧？最熟悉嘅就係、不過其實大衛咧已經係之前已經係12個喺度，可以分開咗。但係其實你由大衛開始落去咧，因為有喺大衛裏面咧有兩個支派喺佢嗰出嚟嘅嚇，咁所以喺佢嗰邊咧有好多嘅好王，而喺北國裏面咧係有好多嘅唔好王。咁講翻喺呢一個嘅撒瑪利亞人啦，佢係喺北國嘅以色列人裏面。咁但喺主前嘅700年咧，當時亞述國將一班嘅精英啊，係擄到去亞述裏面啊，而留低嘅以色列人咧，就同一班嘅遷入去搬入去嘅外族人咧，係混合咗一齊，係同住。咁所以令到佢哋係一個變成一個嘅異族啊，一個雜種啊，混血嘅，並且喺啲外族裏面咧，將一啲嘅佢哋嘅信仰一啲嘅異教係帶到入面。咁所以喺一班留低翻嚟嗰啲人咧，就變咗係一班嘅混血兒，而佢哋就離開咗上帝，就唔跟隨獨一個上帝。喺猶太人嘅心目裏面咧，呢班係外國人嚟嘅，佢哋係雜種嚟嘅，佢哋係唔潔淨嘅，唔純正嘅，係佢所鄙視同埋恨惡嘅。佢同佢哋咧係從來冇來往，就算打聲招呼都唔可以嘅。所以佢哋住咧係分開嘅。所以你睇翻地圖裏面嘅時候咧，喺撒瑪利亞裏面有一班人咧，叫撒瑪利亞人，係離開呢啲猶太人。佢不單止係冇來往，所以更加唔可以話佢哋係鄰舍。咁所以耶穌講呢個比喻話，有個撒瑪利亞人嚟到一個嘅人裏面去幫嘅時候咧，呢個律法師咁哇，有咩可能啊嚇？因為首先撒瑪利亞人佢自己都唔會主動去同啲猶太人去打招呼，而猶太人更加唔會接受由啲撒瑪利亞人嗰種嘅去款待佢或者去幫助佢。呢個就係個背景啦。有冇問題呢個？咁我而家知道撒瑪利亞人係咩嘢啦嚇？雜種，雜種一啲嘅異族啊喺猶太人嘅眼中裏面咧係一種嘅雜族，唔係純正嘅猶太人，係啦係佢哋唔中意嘅，係佢哋唔同來往嘅。可能或者我哋咧心目中裏面亦都係有啲人，我哋覺得係我哋唔會同佢來往，我哋鄙視佢嘅，我哋唔會去幫佢嘅。你見到即係咦咁嘅人喺街，我唔會幫佢。猶太人就係咁嘅心理。咁呢個比喻主要嘅信息係講乜嘢咧？咁呢個係應用方面咯。首先我哋耶穌係其實同我哋講話，我哋有慈悲，我有行動。我哋可能有慈悲嘅心，話真係好可憐啊，淨係講出嚟，或者就係心裏面講出嚟。但係叫你真係實際上面去行動嘅時候，可能做唔出嚟啊！你話好呢個呢個 homeless 好慘喎，係好慘啊嚇！咁但係我哋會做啲咩嘢咧？或者我哋見到我哋嘅弟兄姊妹有難處嘅時候，我真係同情你，但係淨係同情之外，我哋有啲咩行動去幫佢先？係姊妹同工係好大有分別嘅。
姊妹同 homeless 有方面，嗯，OK，即係你話喺主咁係咪比喻係咪？你係咪比喻先？如果誒係比喻啊，嚇你 OK 啊，啊，嗰個我啲工人少咗陣，佢真係想幫佢啊。佢全部啲都俾啲嘢俾佢啊，或者俾啲散紙俾佢。嗯但係政府幫助好似多過我哋係咪？但係佢哋政府幫助佢哋都拒絕咗，咁我哋真係冇用嘅。嚇，呢個其實係非常之好嘅問題嚟嘅嚇，即係話咁即係我哋應該有唔同嘅 standard，我唔同嘅標準嚇，即係嗱嗰個人咧就唔值得我對好似對 Linda 咁樣嘅啊，因為 Linda 咧係我哋主裏面嘅姊妹，嗰個咧係出面啲人啊，所以我幫咁咪幫咯。福利嗰啲咧，其實已經有途徑幫助佢，但係佢唔知佢途徑去做，係咯，係做自己喜歡嘅事咯，咁樣係瞓喺街咯，咁樣啊呢個時代係咁嘅。幫到我係好，嗯哼跟住諗住講，即係領，即係領導下低。嗯哼佢哋好多，但係你睇白沙還是搞到咧咁嘅樣，你話佢哋有你會喺個室入邊，點會靈魂？嗱，呢一個頭先我講，只不過係一個例子啊嚇。嗱，千祈唔好就話，哇咁啊，我翻去一陣間我見到一個 homeless 嘅時候咧，我又要帶佢翻屋企度，又幫佢同佢沖涼，又俾一服。嗱，個意思唔係咁樣啊，個意思唔係咁樣啊。嗰個最緊要嘅意思，我相信因為我會再去講嘅，就唔係話嗱，而家你 Cindy 你見到 homeless 都唔帶翻屋企，雖然阿 Ming 唔中意嚇，你都帶翻屋企，或者呢個人值唔值得你咁樣去幫佢？我覺得係，因為咧，其實佢已經有幫嘅途徑，但係佢唔跟個途徑，佢係自私咯，佢自己放縱自己，佢自己攞嚟衰。我哋唔好圍繞住一個 homeless 嗰個嘅個人，我哋或者我哋見到即係街上面有一個人，佢即係有啲嘅不幸嘅時候啦嚇。我哋如果淨係圍繞嗰個，當然啦，政府係幫緊佢，或者政府幫得佢唔係好啱嘅嚇。咁我當然有好多唔同嘅意見喺度嚇。咁但係我哋唔好圍繞住話個 homeless，我哋應唔應該幫佢？OK 啊？而喺嗰個嘅最深嘅意思裏面嘅時候，即係如果我哋每一個人都話 homeless 我哋唔可以幫佢嘅時候，政府亦都話 homeless 我唔可以幫佢嘅時候，雖然有時我哋對於政府嗰個嘅去做法係唔贊同啊嚇，佢實在應該係要改善，即係我同意嘅嚇，但係佢出意係好嘅。佢個出意就係諗住呢個 homeless 應該係將佢有需要嘅時候我幫佢，不過可惜政府用錯方法。但係如果政府一開始已經話呢啲 homeless 我全部唔理嘅時候，你諗下其實有好多嘅 homeless 唔係全部都係啲吸毒，唔係全部都話我唔想做嘢。我亦都識到有啲嘅 homeless，佢基本上係冇選擇。佢先去做瞓街。如果我哋對於佢話你點解唔去做工，佢有原因佢做唔到嘅。我哋有冇試過試下去了解佢點解會咁樣咧？咁所以我哋唔好一概而論，就話全部 homeless，我哋都唔好理佢，因為有政府幫佢。唔係，等陣，我哋對佢唔需要憐憫，或者我淨係憐憫佢算啦即係我哋有冇一個惻隱之心喺度？有冇惻隱之心？homeless 呢個係好大嘅問題，亦都唔係今日我哋要講嗰個主要嘅意思喺度我主要意思就係講話，我哋慈悲上面咧係有行動嘅。
我哋唔可以淨係講啊，唔係淨係講，而係冇行動嚇。我哋見到有人需要嘅時候咧，唔係淨係好單純嘅去觀望啊。啊，哎呀，明你好慘喎嚇，咁啊，跟住又睇下 N 你又唔係幾咩喎，黃獎你又咩喎嚇，咁啊出去又飲杯咖啡咁啊，就冇去走去問明你咩事啊？啊 N 你咩事啊？就話好慘，見到你好慘，我覺得你好慘。OK，見到你慘，而我哋好漠然嘅經過。如果人哋有需要嘅時候，如果我哋可以供應嘅時候，我哋會唔會真係話俾啲咧？好似緬甸大地震，我相信我哋都唔可以做到乜嘢啊！我唔可以走去啊，我哋幫手救人啦嚇，唔可以啊！但係我哋可唔可以話用唔同嘅方法去幫佢哋咧？我哋喺度捐錢啦嚇，捐錢去輔助佢哋啦，我哋祈禱啦嚇，其實求神去幫助佢哋啦。即係我哋可以做到嘅，我哋可唔可以去做咧？而我做嘅時候咧，我哋係會唔會回望有啲啲嘅回報咧？咁啊，阿 Eva，我幫你整緊咩喎？你有冇整翻啲嘢俾我食啊？雖然佢一定會嚇，但係當我哋去幫人嘅時候咧，我哋唔去諗住有啲回報嘅啊，所以我哋要去真係睇下四周圍裏面係有冇真係人有需要。我哋唔好諗咁遠啦，唔好諗 homeless 啦，諗下我哋教會裏面嘅弟兄姊妹啦。有時我哋講啊 homeless，我哋咩咩咩，但係我哋諗下我哋教會裏面主裏面嘅弟兄姊妹，我哋用咗幾多時間去關心我哋弟兄姊妹咧？我有冇主動嘅去打電話俾佢哋話你呢排唔開心啊？點解咧？有冇即係可唔可以分享下？佢有冇去開解下佢哋咧？即係呢啲咁少嘅事上面，我哋可以做嘅啊。出面嘅嘢咧，可能真係要留翻俾其他人去做啊。但係有啲嘢我哋可以做到。有時人哋唔需要嘅，佢需要嘅唔係淨係啲物質上面，唔係話俾啲錢佢，佢係需要人去聽下佢訴下苦。其實好時都係嘅，人哋訴完苦之後咧就冇事噶啦，啊，訴完苦咧就笑翻噶啦。呢個其實亦都係我哋責任嚟嘅。喺教會裏面啊，我強調喺教會裏面，呢個我哋責任，我哋要互相彼此嘅相愛，用行動嘅去幫助我哋周圍嘅人。如果我哋話基督徒嘅時候，而我哋係弟兄姊妹都唔能夠係將呢個愛俾佢睇到嘅時候咧，咁出面嘅人唔會期待你去幫佢噶啦。啊，首先由我哋入面開始先，我要打破呢個藩籬啊！咩事咧？有啲偏見，有啲歧視，我要打破呢一樣嘢。我哋唔好對某一類人存留住呢個保留或者歧視啊！我唔想講 homeless 啊嚇，但係 homeless 其實我哋一個歧視嚟嘅，罪有應得嚇，抵死啊！點解唔去做嘢咧嚇？啊！你咁樣咧就係因為你自己啫嘛嚇，你怨得邊個啫嚇？我哋要去打破呢一樣嘢，打破呢樣嘢啊！唔係個個都係我哋即係咁樣諗法嘅啊！因為有啲人佢得到一幫助嘅時候咧，佢能夠可以佢再次起翻身，佢自己可以再組織家庭啊！所以我哋能夠可以做到嘅時候，我去做到；做唔到嘅時候咧，我相信有其他人可以幫佢做到。所以我哋嘅鄰舍咧，係任何需要幫助嘅人，無論佢哋嘅背景係咩嘢，或者佢宗教係咩嘢，或者被認為社會嘅地位係咩嘢，呢都係我鄰舍嚟。我要打破呢個藩籬啊！我要愛你嘅鄰舍，
律法師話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上帝，也要愛人如愛鄰舍如同自己啊。而耶穌話你照着去行。耶穌叫住行咧，不單止係叫佢話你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去愛上帝，亦話你要去愛你鄰舍。我哋每一個人都識得點樣去愛人，我知道嘅，我知道要愛人嘅吓，正如上帝點樣愛我哋一樣。但係可惜頭先都講到啦，行道同埋聽道係兩回事嚟。我聽咗好多，但我哋喺生活裏面係咪行出嚟咧？撒瑪利亞人咧，通常被視為一個外人啦，但係佢卻展現出一個慈悲，並且成為真正嘅鄰舍。佢成為一個嘅俾人打傷、俾人打劫嘅人嘅鄰舍嚟嘅。雖然佢之前係冇來往，亦都係喺猶太人嘅眼中裏面，佢係唔會被接納嘅，但係仍然嘅，佢係將呢一個嘅藩籬打開，佢願意嘅去愛呢個人。另外，好撒瑪利亞人咧，其實亦都係代表咗耶穌。點解咧？我哋都好似一個嘅俾強盜打傷咗、剝奪咗人。強盜就好似魔鬼一樣，佢剝奪咗我哋一切，剝奪咗我哋自由，剝奪咗我哋我哋嘅喜樂，剝奪咗我哋從神而嚟有兒女嗰個嘅身份啊！但係耶穌佢冇話你抵死啦，你自作自受啦吓，佢冇啊，因為佢係我哋嘅好鄰舍，佢願意嘅嚟到幫我哋。點樣幫咧？佢唔係淨係講喎，唔係淨係可憐你喎，佢係真係嚟到個世界裏面，為我哋釘喺十字架上面，為我哋死，為我哋復活。過兩禮拜咧就係復活節啦，我哋慶祝耶穌復活。耶穌佢係用佢自己嘅行動嚟去表明佢對我哋嘅愛，佢用佢嘅愛去表明佢係我哋嘅好鄰舍。今日我哋能夠可以得救，脫離魔鬼嘅權勢，完全因為耶穌。不單止係拯救我哋，今日每一日都係看顧我哋喎，好似個撒瑪利亞人一樣。佢唔係淨係擺咗佢個客店，店主你搞掂啦吓，我做完啦。佢仲點樣啊 Julia？ 佢非常之好盡責，佢仍然佢唔會話抌低佢就算嘅。佢話佢會翻嚟嘅。翻嚟嘅時候，如果有需要嘅時候咧，我再俾啊。所以佢唔係淨係抌咗俾店主就算，佢係繼續嘅去看顧我哋。所以耶穌係我哋嘅好撒瑪利亞人。咁今日我哋應該去點樣實踐我哋所聽到嘅咧？嗱，好多人咧係需要我哋幫助嘅。有啲咩人咧？即係話差唔多夠鐘啦。有啲咩人咧？啲弱勢嘅社群咧？我唔會去講話邊啲係弱勢社群。我相信你哋知道嘅。因為如果我講嘅時候咧，可能話有唔同嘅爭議出嚟啦。呢個係你哋知道嘅邊一啲嘅係弱勢社群，我要為佢發聲啦。有需要嘅時候咧，做出啲捐獻啦。我哋試下做義工啦。我知阿 Linda 叫人都去就做義工啦，去派食物啦。呢個係一個愛心嘅表現。我哋有冇關心我哋嘅鄰居咧？我哋係咪即係每間屋都係自己閂埋門啊嘛？唔理隔籬啲嘢咧？我有冇關心鄰居？鄰居發生啲咩事咧？我哋千祈唔好戴上有色嘅眼鏡啊！我哋好多時都戴有色眼鏡啊，即係呢個又唔啱，嗰個又唔啱。喺教會裏面咧，
我哋唔係淨係做一個要接受人俾我哋供應嘅人啊！好多時我哋翻到教會呢邊就為我啦，為俾啦，俾啊！我哋可唔可以試下唔好淨係掛住自己嘅利益？我要企起嚟，我起身，積極嘅去主動去照顧弟兄姊妹，去關心佢哋。你知中國人咧有句格言啊，咩格言咧？各人自掃門前雪，莫管他人瓦上霜。咁呢句咧就係好似出自莊子啲咩嘢嘅。其實個本意係好嘅，即係話你唔好多管閒事嚇，你唔好喺度搞事嚇。但係而家啲人咧就直情當咗佢係佢自己嘅金句，就話我嘅事咧我搞掂啦，我唔好理，我唔理你死活嚇，你死你事嚇，我咧就搞掂我自己好啦。但係今日耶穌教導我哋要愛我哋鄰舍，唔好淨係顧自己嘅事。因為喺腓立比書嘅2章4節咧，同呢句說話咧係兩個好大嘅對比嚟。各人不要單顧自己的事，也要顧別人的事。呢個唔係話多管閒事喎，即係話你自己的事都未搞好，你就要搞好人啲嘢。即係話你唔好淨係掛住自己，你都要諗下人哋啊！你唔好淨係顧住自己嘅感受，你要諗下人哋嘅感受。可能你做啲嘢咧係傷害人哋嘅感受，你做啲嘢，你講嘅說話可能傷害到對方。有啲人話我把口係咁樣嘅話，我心直吓，好，我有嗰句就講嗰句啊。但係有時我哋要諗下人哋嘅感受係點樣。曾經係一笑傾城，我哋有時一句說話咧，令人喪生嘅生命，喪失嘅生命。你講咗說話傷害人嘅時候咧，人哋跳樓可能。咁所以我哋要去顧下人哋嘅感受，我哋睇下周圍弟兄姊妹有冇需要，我哋可以幫手嘅，我顧下佢哋啦啊。所以今日耶穌教導我哋，我要去愛我哋嘅鄰舍。